大家好，歡迎收睇大灣區一條龍置業頻道啊！我係阿龍啊！今日介紹呢個樓盤咧係目前嚟講呢排賣得最好一個樓盤，珠海後花園啊，坦洲日進半島啊啦！咁你睇下，我哋先感受下周邊嘅環境先，周邊啲商鋪都開晒業㗎啦啊！我哋對面啊呢個位置咧就珠海啊一橋之隔啊嗱，我哋賣緊嘅係3期啊，係3期9900蚊1平方單價啦，係精裝修交樓啊，而且呢度行過去就係我哋嘅明珠輕軌站啊，一路之後行過去啊，呢條路行過去就係㗎啦，明珠輕軌站啊，仲有一樣嘢就係旁邊就係三毛㗎啦，呢度落單或者你開車過去5分鐘嘅距離就係到我哋三毛會員超市啊！呢個小區呢，目前嚟講呢，一共有35棟㗎，咁依家起緊3期依家賣緊嘅有91平方嘅3房啦，2個衞生間啦，同埋102平方嘅3房，送多你一間房4房啊！依家仲可以有低首期喎，6萬蚊首期啊！咁嗰隻3房咧月供咧3000零蚊，3300、3400啊！咁102嗰個咧就3500、3600蚊啦月供啊！隔離咧就有個大型嘅公園啊，我哋嘅社區公園可以跑一步。嗰個公園咧就屬於珠海嘅，後邊就萬科城啊嗱，衣食住行都非常之方便啦，同埋我哋嘅街市啊，落樓就有街市啦，又有市場啦。咁小區入邊嘅有會，即係入邊嘅有會所啦，有我哋嘅泳池啦，仲有我哋嘅健身器材設施啊，都係免費供俾我哋業主嘅。隨着鏡頭咧，我哋去睇睇我哋嘅實體樓啊感受下。嗱嚟到我哋實體樓啦，嗱2個電梯啊，嗱5個戶型，嗱呢套咧就102平方嘅3房，仲送咗你間房間啦。入門呢個呢啲指紋鎖啊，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啊。呢間房間送嘅單價9900蚊1平方呢套房103萬，你就可以攞低啦，係4房你睇下個廚房先，廚房仲配多個生活陽台啊嗱，配多個生活陽台咁見到嘅櫥櫃啦。我哋3件套啦，仲有個洗碗機啦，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咁當然啦，呢個廚房其實咧，個灶台咧就呢度交樓嘅時候有幅牆啊，咁呢度入嚟，咁呢個灶台係冇嘅。啱唔啱你個 feel 啊？仲有最大嘅亮點咧，嗱呢個廳啊非常之大啦，嗱呢度整個飯廳，咁啊大廳非常之大，大廳去到4米啊，差唔多4米可以間大廳。咁呢邊咧就望住對面就萬科城啦，望住萬科城。珠海嘅萬科城啊嗱，咁入住率呢度入住率都非常之高嘅啦。咁住喺我哋嘅日進半島咧，基本上咧好多我哋嘅珠海公務員同埋澳門嘅只要對我哋嘅屋苑有品質要求啦，有我哋嘅對實用率就比較高嘅就呢度啦。嗱呢啲哇見唔見啊？呢個距離感呢啲見到㗎啦，呢啲櫃都係有嘅交樓標準嚟嘅，啱唔啱你嘅 feel 啊？咁每個房間都好大嘅喎，因為呢個開發商主打一個贈送，即係俾你買100平方就起碼去到110平方或者120平方嘅實用啦。呢度嘅位置，呢張床嘅位置係贈送㗎。咁當然啦，房間都非常之大啊嗱。呢個位置咧都係贈送嘅呢個位置，咁可以做衣櫃啦。咁呢張床咧1.5米有1.5米嘅床。咁呢度6萬蚊首期，3500蚊月供，你就可以攞低嘅，可以做低首期嘅呢度咁幾時交樓咧？明年嘅年底交樓已經起好晒，而家裝緊修，係明年年底而家搞緊促銷活動。咁呢間主人房嚟嘅，各位感受下嗱，對面就萬科城啊嗱，呢啲入住率幾高，哇！基本上每層都入住咗嘅。呢個小區真係名正言順嘅珠海後花園啦，以前賣到16000蚊、17000蚊1平方嘅，依家直接9900蚊1平方最近呢個樓盤目前嚟講係坦洲呢1-2個月賣得最好嘅一個樓盤嚟㗎啦咁我哋再睇睇嗱，呢度咧其實有少少咧就家私咧就唔係家私同埋啲櫃啲係冇嘅。咁嗱呢度交樓標準啦。嗱入門呢個位置咧一左右都係102平方咁入嚟呢個位置咧，見到嘅交樓標準啦，所見即所得嚟啦。剛才嗰度咧就做咗少少創意間嗱呢度有埋個生活陽台啦，嗱呢啲櫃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啦3件套洗碗機。咁最大嘅亮點咧就係呢啲磚用咗1.2米乘60嘅磚，呢啲磚咧而家都好多人好流行㗎。咁再睇睇洗手間啦，洗手間見到㗎。剛才同埋我哋隔離擺咗家私嘅咧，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啦。咁呢個位置呢間房其實呢間房咧好大，呢間房你睇下，
放個孭白床都冇問題，呢度整個衣櫃又得，呢邊整衣櫃又得，啊，係咪好實用啊？咁再睇睇主人房啊，主人房多一個衞生間啊。咁我哋同珠海咧就一路之隔嘅啫，去我哋明珠輕軌站行過去都係5分鐘，咁去到三澳咧都係5分鐘。咁你話因為咧好多時候咧需要有輕軌啦，有樓巴啦，又有商場啦，又要配套啦。咁呢套應該啱你，6萬蚊首期，3500蚊月供，你就可以攞低㗎啦。眾裏尋他千百途啊，貿然回首，珠海後花園平靚正嘅小區就喺呢一度啦。咁我哋如果呢期你睇到嘅呢兩個戶型啱唔啱你？仲有啲90幾平方嘅，咁我哋再去睇睇啊，90幾平方嘅。嗱，剛才個102平方咧介紹完啦，而家介紹下我哋嘅91平方啦。呢兩戶咧就我哋嘅110平方嘅4房，咁我哋再睇睇南北通啊。嗱，呢睇呢個戶型91平方可以做到3房2廳2個衞生間，最大嘅戶型最實用咧就係我哋飛機戶型啦。嗱，先介紹下我哋最大嘅亮點咧，個廚房啦，廚房真係好大，一個 L 型嘅廚房，呢度仲有個窗，哇！呢度個陽台贈送㗎。咁見到嘅嗱，呢啲3件套啊、洗手盤啊、呢啲櫃啊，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咁呢個位置咧就送咗一半嘅廚房。咁當然啦，嗱呢個位置咧就睇住小區園林朝南啊。咁洗手間91平方就做到我哋嘅3房，仲有2個衞生間，而且房間非常之實用啊。咁單價咧都係9900蚊1平方啦，總價就90零萬就攞低嘅嗱，首期都係6萬蚊可以做到低首期6萬蚊，咁月供咧就3300蚊就 OK 嘅啦。咁呢邊咧嗱，而家成棟樓咧起好咗啦，明年年底交樓咁啊，而家賣緊㗎啦，睇到見到㗎，哇！呢啲綠化慢慢都會整好㗎啦，驚唔驚訝啦？O 唔 OK 啊？呢個環境咁再睇睇我哋房間啦。呢間房咧就可能會有啲細呢間房，但係都夠用㗎啦嗱，入嚟嘅時候呢間兒童房啦，咁啊做埋，如果呢度整衣櫃又得，咁啊呢邊整衣櫃都 OK 嘅，啱唔啱你嘅 feel 啊？呢個係珠海後花園名正言順一路之隔嘅樓盤，91平方居然做到單價精裝修，單價9000零蚊，然後精裝修仲有一樣嘢就可以做低首期，咁出門就係我哋嘅明珠輕軌站啦，哇！住喺呢度真係舒適寫意啊，真係嗱。如果你覺得嗱，剛才102平方嘅4房同埋呢個91平方嘅3房都可以過嚟實地睇下，因為咧呢度真係交通方便啦，衣食住行都非常之方便啦。如果你剛好刷到我嘅視頻，剛好又要一套珠海後花園嘅房，呢套應該啱你嘅嗱。時間過得真係快啊，又要同大家講拜拜啦。睇過阿龍嘅視頻，包保你年年行好運。我係阿龍，得飲茶。